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嚟到文華東方嘅快船廊咯喎，咁今日呢度幾多錢呢？嗱，面價咧係788蚊加一，咁另外咧個別信用卡咧就會有8折嘅。咁呢個價都係嗰句啦，喺而家呢一個水平嚟計咧，就屬於中上嘅啫，佢有排都未去到最貴嗰幾間啊。咁喺講今日嘅情況之前呢，我哋一齊睇一睇舊片，睇下我當年呢有幾個重點咧，點樣去評論呢一間餐廳嘅。第二排就有啲撈起咗嘅沙律，建議酒店用一啲細啲、淺啲嘅兜去裝，睇起嚟唔會得好少，好似食剩咁，賣相唔係幾吸引。另外有個問題就係唔夠 staff， 切肉同麵檔呢邊係經常完全真空，一個師傅都冇。上次周製我話佢2個煲蓋3個煲，呢度就得返1個蓋。師傅有時入廚房攞嘢，麵檔切肉呢啲就暫停服務啦。好多酒店都話自己啲海南雞飯好食，唔通間啲海南雞飯都真係好食咩？今日文華東方就真係做得幾好食嘅，但有一樣嘢要講講，呢張台係冇細隻或者分隔嗰啲碟仔咧去裝醬料，辣醬薑蓉都算啦，豉油點搞呢？一係就攞多隻碗，一係就去日本嘢嗰邊攞壽司豉油嗰啲碟仔啦，唔係幾方便。咁我之後呢，大概喺19年嘅時候呢，咁其實我都有再翻過嚟呢度食飯啦。咁嗰次就冇拍片嘅，其實就係咁啱，即係路過呢頭咁啊，諗唔到食乜，咁就話不如上嚟食個飯咁啦。咁19年嗰次過嚟食飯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坐低食咗一陣呢，就餐廳經理呢就過嚟同我哋打招呼，就話認得我啦。咁佢就話呢，佢哋睇完上年嗰條片，即係18年嗰條片呢，都覺得裡面嘅一啲意見呢係好值得參考。咁所以佢哋咧都即刻真係去着手咧去改善咗相關嘅問題。佢哋咧都睇咗我好多講其他酒店嘅片，咁亦都睇到我講過一啲關於燈光嘅問題。咁佢哋睇翻自己個場咧，佢哋自己都覺得自己嗰個場嘅燈光咧都有我所講嘅問題啊，就係話嗰個甜品區咧即係好黑麻麻，跟住啲棘好暗啊，有少少背光啊咁樣樣。咁佢哋又係喺嗰條片之後咧，就即刻揾咗即係工程嘅同事過嚟呢，就喺上面個假天花度呢，就裝多咗幾眼射燈，就射住佢哋啲蛋糕咁樣樣。咁呢樣嘢呢，係令到我好印象深刻嘅，因為即係我18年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嗰個頻道都係啱啱開始啦，訂閱數啊、觀看次數呢，都係遠遠少過而家好多嘅。咁當然而家都係好少啦，咁但係當時就係更加少啊。咁所謂人微言輕啊嘛。咁一間咁有歷史、咁有根基嘅酒店，竟然會因為一個可以話係素人嘅講嘅一啲意見，咁然後咁認真咁樣去看待，然後做咗咁多嘅改善呢。咁呢樣嘢係令到我好 impress 嘅。咁同埋都講翻，即係其實我哋啱啱可能喺18年、19年啱啱做有碗嘅時候呢，其實都會收到好多唔同嘅酒店啊，或者唔同嘅餐廳嘅一啲 feedback 啦。咁亦都試過咧，就係有一啲嘅鋪頭咧，就係當我哋都係俾咗啲意見啦，即係可能有啲負評之後咧，就 send 啲千字文嘅 email 就嚟鬧我啊，就話我唔應該話佢啲嘢唔好啊咁樣樣。睇到即係唔同人，當佢哋面對有意見嘅時候咧，佢哋係點樣去反應呢一件事？咁就性格咧就決定命運啊！咁所以呢件事我自己咧都好引以為鑑嘅。特別鳴謝 K-Stuff 韓野贊助呢條片，佢位於太子大南街，係一間以傳統韓屋做主題，集餐飲零售工作坊於一身嘅商店，致力推廣韓式文化。佢哋嘅外賣區由韓籍大廚主理，主打 fusion 菜，邪惡啲又得，健康啲又得，切合不同口味嘅都市人。嚟呢度參加工作坊，食嘢兼 shopping， 直頭好似飛咗轉韓國咁啊！如果你都想緊貼呢一股韓風，就快啲去 K-Stuff 啦！快船廊嘅自助區係相當細嘅，佢認第2都冇乜邊個敢認第1。個場中間仲要有2條柱，攞嘢食嘅動線都幾唔流暢，有啲位仲成日塞車，想行都行唔到啊！今日呢度呢，就冇嗰啲泰式辣汁之類啦，咁啊焗住又要點翻啲 cocktail sauce，咁我就冇咁開心嘅，即係我覺得整翻多啲唔同，即係上次自助餐直情係有辣椒豉油啊咁樣樣嘅，咁所以個玩法就開心啲。
嗱，佢熟蝦咧就有兩款嘅，一隻咧就有殼要自己搣嘅，咁嗰啲就係即係間間酒店都係最常見嗰隻熟蝦啦。咁呢一隻咧通常咧就係新鮮嘅，咁但係今日呢一個嗰個熟蝦咧就比較老少少啊，食落去咧有啲太過實淨。咁佢另外一隻咧就係本身已經剝咗殼嘅，咁嗰隻咧應該就係急凍嘅蟹鉗，唔係間間有，即係印象中就可能係 Grand Hyatt 嘅 Grand Cafe 啦。個肉有啲削啊，咁蟹肉削就得一個原因嘅啫，就係唔夠新鮮啦。跟住就食蟹腳 size 咧就正常普普通通啦，呢啲睇落同食落一樣啊，呢啲都係50-60分，即係叫做合格嘅水平。咁啊青口有兩款，咁啊試咗個藍青口先。今日呢個呢就蟹嘅，而且呢食到佢有一種即係雪藏嘅味，個螺都係普通冇乜嘢啦，我覺得都係50-60分咁樣樣。呢啲係要有牙力，即係照多幾下嘅啫，唔係幾好啊呢個。即係已經食咗大半碟凍海鮮呢，好似冇樣得咁樣樣。因為呢度呢，以前呢仲係有3款生蠔嘅，我記得。咁而家就冇咗生蠔，咁所以你其他海鮮佢又冇話多咗啲咩好即係特別嘅款式呢。咁我 expect 佢個品質要好啲。嗱，鮑魚個質地呢，終於都算係高分啦。佢係咧比較 Q 彈嗰隻，咁係一個我中意嘅質地嚟嘅，唔會太過腍又唔會太過死實。跟住呢，就試埋個麵包蟹蓋。好啦，食咗咁多樣嘢呢，終於都第一樣我覺得係屬於高分嘅，就係麵包蟹蓋。俾大家望埋個波籠，冇希望就唔會失望啦。咁呢個呢，就同我估計嘅完全一樣啦。呢個呢，我話50-60分，咁啊唔好講咁鬆啦，就俾佢50分。咁啊肉質呢，都係已經比較韌嗰隻。嗱，跟住睇睇刺身咯喎，咁呢都係啦。先講款式呢，就係冇乜特別喎。你見到即係佢都係有啲吞拿魚啦，咁呢啲都未至於好西瓜嘅。咁然後呢個就係呢，唔使食都知道一定係唔好食冇味嘅鯛魚啦。咁佢就冇乜特別款式啦。你見到即係有啲酒店而家都會做嘅，近排我都食過幾次會有嘅帆立貝，呢度都冇啦。咁然後有啲地方會有油甘，呢度都冇啦。咁所以似乎喺刺身呢 part 都冇好俾力嘅喎。呢個食八爪魚嘅 shot 呢，我可以拍5分鐘，因為你需要咀嚼5分鐘先可以吞到呢嚿嘢落肚嘅。嗱，咁啲刺身呢，平均嚟講就好普通啦，都係合格同埋唔好食之間咁啊，喺度游嚟游去。嗱，我啱啱再喺出面呢攞多咗一碟冷盤，咁應該食埋呢碟冷盤呢，我就開始可以試熱分㗎啦。咁啱啱出去行一轉，再仔細望下呢，就都係覺得呢度冷盤真係好放棄心態。我哋講翻啲最一定要有嘅 cold cut 嗰啲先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呢，係連一啲 Copa ham 啦，或者係 Parma ham 都係冇嘅。咁就算你冇啲比較靚嘅 Parma ham，你擺啲冇咁靚嘅 Parma ham 都好啊，都冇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，出面啲 cold cut 呢，就係啲沙樂味腸啦，然後呢個應該係啲火雞胸咁樣啦。咁沙律嘅款式都係好少嘅，咁我攞咗少少呢個牛肉沙律啦，咁呢啲普通海沙沙律啦。咁然後就攞咗個煙三文魚，咁我哋試一試啦嚇。呢個都係屬於好食嘅。咁我哋食下個牛肉沙律。哇！寫漏咗個字，呢個係牛肉乾沙律。咁冇㗎啦，係咁多啊呢度。咁嗰啲我覺得都係正常，唔使講。場地細令佢哋嘅規劃都好難搞。你睇沙律又同兜熱嘅粉絲擺埋一齊。其他熱分就分散喺場地嘅不同位置。19年曾經進步咗嘅醬料碟同人手問題，今日一齊打回原形。喺極度有限嘅菜式之中，佢哋仲好注重營養均衡，有飯有麵，仲有2碟菜。唔知係咪想申請衛生署嗰啲咩星級有型食肆呢？好啦，我哋開始食熱分咯喎，咁睇下我第一碟攞咗啲咩先。嗱，都好少見呢啲組合出場。咁
咁呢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日式咖喱吉列豬扒，一間5星酒店食自助餐，第一碟熱分啊攞呢個吉列豬扒，因為佢其實熱分選擇都唔多。呢個係一個糖醋炒豬柳啊，咁然後呢度係一個茄汁炒，佢叫大蝦啦，咁但係大家可以睇佢同隻叉嗰個比例咯。跟住嗰個係一個佢叫日式焗蠔定日本焗蠔，咁其實就係平時大家去啲放題店都成日會有嘅焗蠔啦。我哋試咗個糖醋炒豬柳先，咁個肉質係屬於鬆軟嘅，咁但係呢，佢呢兜嘢應該都係擺喺出面冇乜人幫襯啊，個皮已經係完全淋晒。咁你想知道呢嚿嘢個質地係點呢？好簡單嘅，而家咪一街都係兩餸飯嘅，兩餸飯一定會有生炒骨㗎啦，或者咕嚕肉啦，去嗰度食翻嚿，同呢個個質地係完全一樣㗎啦。呢個豬扒呢，我諗咗一陣，我諗緊點樣形容佢好，咁最後呢，我就決定呢，我用2個字嚟形容佢，就係呢：好廉價。即係如果大家平時有去食日式咖喱飯嘅嗰啲鋪頭，咁你食吉列豬扒呢，咁香港都有幾間㗎嘛，佢就屬於呢比較平嗰幾間嘅嗰種咁樣嘅感覺。試埋個茄汁蝦先，個蝦肉直頭係梅嘅，哇搞唔掂喎今日，我已經開始有啲唔係好頂得佢順嘅感覺。佢食埋嗰啲日本焗蠔啦，唉，我而家有啲驚添啊！我而家有啲認住佢係好似嗰啲放題店嗰啲咁樣腥腥地嗰啲，100%就係嗰啲放題店，你俾2嚿水去嗰啲大乜乜嗰度食放題，跟住食嗰啲日式焗蠔，咪就係咁樣嘅品質啦嚇。咁然後佢嗰劈汁呢，我都覺得做得唔係幾好食，佢好酸，唔知點解沙律醬落太多，然後冇做翻好平衡嗰個調味。咁我啱啱呢一轉出去攞嘅時候呢，直頭嗰個聖子已經係冇晒，咁然後嗰個扇貝又係冇晒，咁於是乎呢，我就企咗喺出面，即係要等佢 refill。咁其實我都啱啱講過嘛，我上一碟之前已經見到佢其實冇乜㗎啦嘛，咁所以呢度即係嗰個 refill 速度呢係明顯地幾慢嘅。好，咁我哋嚟試下呢個呢啱啱新鮮出爐嘅聖子啦。呢兜聖子好奇怪喎，明明係啱啱睇住佢新鮮出爐擺落去 refill 㗎嘛，但係食落個溫度唔係好熱㗎喎，所以可能都係擺喺廚房嗰邊 keep warm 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個係蒸嘅扇貝，呢個都係食翻即係蒜蓉豉油嗰個調味，本身嗰個扇貝就冇乜味嘅。好，跟住試埋個乳鴿，輕輕好似係擺落去個油嗰度咧，整翻暖佢咁樣嘅感覺。你見到啲皮咧完全唔係脆嘅，咁然後個肉咧都係少少乾少少鞋。跟住咧就俾大家望一望隻大閘蟹啦。呢一個咧就係而家呢一排食自助餐，咁就每位有1隻嘅。咁咧個 size 嗱，俾個手板個比例大家睇睇啦，一隻就係咁上下，細細隻咁樣樣。你見到啲膏都唔係話好爆嗰種啦。咁然後咧頭先我都舐咗少少啦，咁佢個膏咧都唔係話好甜嗰種。咁所以咁樣樣食一隻咁嘅嘢咧，我覺得係有啲嘥心機。唔係好新鮮，似係死蟹，好削啊啲肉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就食埋呢一個燒牛同埋羊架，先試咗個牛先啦。咁佢呢個咧就係話係就咁一個叫 rib eye 啦。咁佢都冇話自己係prime 嘅，都係俾佢50分嗰隻，唔算話好柔軟，有少少筋。咁但係佢有輕輕有少許肉味。咁但係嚿肉咧，佢擺喺嗰度咧，佢曬住佢個眼燈咧，就好明顯唔係好夠熱啊。咁所以成嚿肉個溫度咧係偏向近室溫。咁佢側緊個 gravy 咧個溫度咧都係唔係好熱嘅。其實有啲酒店有啲自助餐咧係會介意呢啲嘢。我試過行埋去想筆 gravy 啊，就係上次半島啦。咁師傅就會即刻話：我個 gravy 幫你稍為熱翻佢。佢話而家啱啱個溫度涼咗少少。咁佢都會注重呢啲嘢嘅。跟住試埋個羊安。呢嚿羊架個食材幾好喎，係軟腍嘅個肉，就算佢全熟都唔覺得佢好鞋。全熟啦，100%全熟啊呢嚿，你睇下全部轉晒色㗎啦呢嚿。跟住咧試下呢一個咧係周打蜆湯啊。咁呢個咧嗱而家未飲咧，撩下佢啫，就已經覺得咧好多問題啊！
就係咧佢連最基本嗰個麵撈咧都未做好嘅。首先就即太結啦，第二咧就係咧好唔勻循嘅。你見到佢嗰個湯咧，你一路料咧係好多一嚿一嚿嘅嘢嘅，即係嗰個麵撈都冇開均勻。咁啊，今日水準係好平均喎，好似我由一開手啲凍海鮮到而家都係啲評價都係咁上下。先試咗佢呢一個咧最出名嘅文華芝士餅，質地咧好細滑啦，食到嗰個芝士味係好濃郁啦，有少少略帶鹹香嘅。面頭佢個忌廉同埋白朱古力咧會帶翻少少甜味俾個芝士餅，咁呢個咧我好中意嘅。試下呢一個紅果意式奶凍，面頭咧有陣紅果醬啦，好香 berry 味，但係咧冇酸嘅味道喺度嘅，咁呢個我都幾中意。呢一個係生核桃撻。上面嗰層核桃嘅餡咧，都食到好多唔同嘅核桃嘅層次感，同埋個味道都好豐富嘅。黑加侖子白朱古力慕斯，佢呢個咧白朱古力嘅味道係好香嘅，再加埋佢上面嗰個黑加侖子醬，少少酸酸地嘅味道咧，中和翻咧成個甜品嘅感覺咧係好完整，呢個我都好中意。攞咗佢咧2球雪巴，一個咧就係杏脯味，另外一個咧就青檸味。個青檸味咧好清新啊！通常咧我食自助餐最後咧，我都會中意食翻啲比較清新啲嘅甜品嘅。咁佢另外嗰個杏脯味咧，都係一個比較清新嘅味道啦。咁但係佢呢一個咧嗰個冰感咧會比嗰個青檸味低翻啲，呢個會滑翻啲嘅。嗱，今日咧就係抱住一個嚟食好嘢嘅心情，咁啊過嚟呢度試噶嘛。咁但係頭先大家睇我即係拍咗冷盤熱分，然後去到甜品，都明白即係今晚嘅水平呢，其實就對我嚟講，我係唔多滿意嘅。咁點解會有一個咁嘅情況呢？咁我自己今晚就留意到呢，就係佢哋呢其實都仲係做緊好多 staycation 嘅客啊。咁所以呢，佢哋可能計完一輪，即係屈指一算，打下算盤。咁啊，可能覺得呢，即係如果用翻即係可能3-4年前咁樣嘅成本去經營，俾而家啲 staycation 嘅客咧，可能佢哋就即係冇錢賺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覺得佢幾明顯就係 cut 咗少少 budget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即係有好多以前都比較好嘅嘢咧，都冇咗。文華東方就不嬲都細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以前咧都幾中意嘅，就係因為咧，我覺得咧佢同半島一樣咧，可以俾到一個好另類嘅氣氛俾食客。就唔同話有啲場你一去到就覺得好歡樂、好熱鬧，然後就係食自助餐咁樣。嚟到文華東方快船廊呢，佢俾我嘅感覺就係你可以好舒服、好雅致嘅佈局之下呢，就去食一餐晚餐。咁然後食物方面呢，佢以前雖然選擇唔多呢，但係佢哋都有啲重點嘅，例如佢哋以前係好多生蠔無限量供應。咁然後呢，佢哋以前做嗰個燒牛肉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再加埋，例如今日都好好食嘅海南雞飯啦，咁然後再加埋佢哋即係而家都仲好 keep 到水準嘅甜品。咁其實咧，你嚟到呢度，你唔好當自己係食自助餐，但係你當佢哋係有一個可以俾你食份量好多嘅一個可能幾個 course 嘅晚餐咁樣咧。咁其實呢度咧係好好玩嘅。咁但係今次嚟到咧就冇咗啦。咁所以今晚咧即係好遺憾地咧就要即係話俾大家觀眾聽咧，即係如果你近排想食自助餐咧，我就唔建議 book 位過嚟呢度食嘅。嗱，咁大家如果有追開我 channel 或者都有睇我 Facebook 嘅，都知我近呢1-2個月咧就一口氣咧就拍翻好多間酒店啦。咁我哋其實今年即係一路頭嗰8-9個月都好少做類似嘅題材㗎啦。咁我哋就一口氣拍翻多少少。咁拍完呢一條之後呢，我哋又會停一排啦嚇。其他酒店呢，暫時就唔使咁緊張啦。咁我哋嚟緊下個月呢，就會做啲其他嘅內容嘅。咁係乜嘢嘢呢？我就賣個關子唔講住。咁大家好快就知㗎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